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翻嚟睇下呢副牌啦。今日玩廣東牌血戰嘅，今日起手多童子啊，所以就決定換兩隻萬子，一隻索子出去嘅。換咗一隻童子翻嚟啦。咁副牌上算嚟講都唔差嘅，係啦，睇下有冇得上嘅啫。上家就唔係做童子嘅，就嗱聲打咁啲索子出去先啦。下家做索子嘅。入多咗隻童子啊，入咗隻四童，跟住入咗隻篇章七童啊，比較好嘅，比較順嘅。呢度都係繼續摸翻索子嘅。咁呢度選擇唔碰啦，因為碰嚟冇乜意思嘅，想做評估。最後我決定打啲番子出去先嘅，因為我覺得啲副牌可以做大佢，留下啲萬子先嘅。比較想要隻卡窿二童嘅，不過已經得返一隻絕章嘅二童嘅啫。最後上家就食咗對家，咁我就入多隻篇章七童嘅。副牌就越嚟越靚啦。入咗隻卡絕章嘅二童咧，咁就叫好噶啦，叫評估嘅。下家即刻打隻三童出嚟食，咁就唔清嘅。10